澳门大炮台街利马道学校一个已经退咗学嘅男学生，星期一朝早翻翻学校嗰阵，怀疑用利器袭击一个曾经同佢同班嘅女同学，导致佢右边肋骨受伤。涉事嘅男生事后由治安警带走，警方继续喺学校调查。据了解，涉事嘅男生有情绪问题，一直有社工跟进噶，而佢同遇袭嘅女生就曾经系同班同学。据了解，事发的时候他回到学校收拾个人物品，期间袭击同学。受伤的女学生送院之后情况稳定，澳门教育及青年发展局事后即时同校方启动危机处理机制。我哋同學校亦都做咗個緊急會議啦，就係、喺學校有目睹個事件嘅學生咧，我哋都留低咗佢哋咧做一個即刻嘅一個心理輔導支援啊。咁佢哋暫時嘅情緒都係相對穩定嘅。當中係發生咩事，所以佢作出呢個攻擊行為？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呢方面，我相信要等警方調查先知道佢個即係攻擊嘅一啲手段係乜嘢啊，咁樣咁同埋個關係係乜嘢。咁但係就呢位作出攻擊的男同學咧，佢就長期情緒上面都係需要一啲嘅協助嘅一啲幫助嘅。全城防騙，網上情人隔住個mon對你關懷備至，甜言蜜語。如果你連手仔都未拖過，佢就叫你奮身投資，港深定港金啊！有懷疑即打1822。